故事裡面就係佢講佢哋跑長跑，但係故事以外嘅我哋就係一個係好低成本裡面要完成呢套戲。其實個馬拉松係啊，一模一樣嘅嘢，即係我哋唔係有啲咩好勁嘅人，亦都冇好大嘅卡士。跟住同埋亦都係冇嘅好嘅器材咁樣嘅情況之下咁樣去做咯。同埋有時嗰啲安排時間又難咧，譬如因為我哋好多人係捐佢哋嘅時間俾我哋噶嘛，咁我哋唔可以話啊一定要幾多點嚟做幾多個鐘，有時淨係砌啱人可以做到嘢嘅，分分鐘搞安排都安排幾個禮拜。無端得2個鐘嘅空位，咁就要嗰2個鐘人走去，跟住又 set 場又化妝，整呢嘢整嗰樣，跟住分分鐘有時拍咧係真係得幾個 shot 你可以做，跟住慢慢個個又要走，又要翻工，又要去呢度去嗰度，直情係呢啲都係一個好難嘅事咯。我哋拍咗之後，其實嗰陣時係缺乏資金去出街嘅。其實嗰陣時上院線嗰陣時係冇錢，但係就旅遊局肯支持，肯即係撥一筆資金去俾你哋去搞首映，跟住仲有一啲嘅基金會，跟住亦都係俾你哋播多幾場，跟住仲有就係體育局啦，佢肯俾你去，即係佢雖然冇錢俾我哋，但係佢肯俾你去拍賽事喎。呢個已經係好唔簡單一樣嘢，就等於好似我當初跑馬拉松咁咯，即係。冇人覺得你搞得掂嘅，但係你又真係得咗，即係呢樣嘢係好爽嘅一件事嚟嘅。其實，即係當人哋覺得你唔得嘅時候，你唔好因為人哋即係話你唔得，跟住你就放棄，跟住算啦，都係唔咩啦咁樣。即係有時就係原來你就係嗰種嘅堅持，你肯去做嘅係真係得。同埋有時啲嘢都真係唔好等啊！即係啱先就係提到一樣嘢就係。即係有人話：喂，你點解唔等？即係再有錢嘅時候再拍？其實呢個世界一路變緊嘅。即係我哋入邊咧有個場景就係最尾嗰個馬拉松嘅。今年個馬拉松已經冇咗，即係唔可以俾你飛航拍機啦。咁變咗有呢啲咁嘅場面，其實你已經拍唔到嗰種嘅大場面出嚟。就係咁啱先，我哋嗰陣時就係照做，照繼續去咁樣。有啲嘢。即係，與其你喺度等嘅，你倒不如你真係要行咗先咯。你一路你要 keep，你要有啲嘢俾人睇咗先咯。我就係因為我平時我assistant professor 我教書嘅，我有教創業有教設計嘅。其實成個過程我都覺得係好似都同到啲創業嗰啲理論都有關嘅。咁其中一個就係話咩嘢其實一個企業家咩嘢都係你嘅手中。咩你都係要唔得坐喺度等啲嘢發生嘅，你要去自己做。如果你要做，你就要自己做。好似呢個 project 咁樣，如果我哋等嘅咩嘢都唔會發生嘅，就係我哋自己 take control， 真係要行要去做。就算成個過程好似你搞生意一樣啫嘛，實會有困難㗎。但係人有腦㗎嘛，你要諗辦法去解決咯。你冇錢咪用唔需要好多錢嘅方法去達到你目的咯。所以成個過程都用到好多呢啲咁樣嘅理論，其實都好有關咯。所以我一路做，其實一路覺得喺度行緊嗰啲，好似我平時教緊啲學生嗰啲 theory 咁樣。所以我覺得係直情係可以，其實都用翻係一個 case 俾佢哋睇到，其實你想咩都好係有可能做到嘅。最緊要係你要諗，要 plan， 要堅持諗辦法去做，跟住慢慢行下，你就會行到去咯。肥橙跑馬拉松唔係要快啊！邊個能夠堅持到最後就係贏家。